Welcome Bangkok of Fury， 我係 Nia。今日呢，就係我哋故事列車嘅環節。今日我哋主題係小王子嘅第10集，亦都係呢個故事嘅最後一集。喺今日我哋呢個故事就會迎嚟完結啦。咁我哋就事不宜遲，正式開始啦。咁樣呢，喺揾到個井之後，小王子就同埋飛機師講啦，啲人呢係咁都要逼上嗰架特快列車度啊，但係佢哋都唔知道自己揾緊啲乜嘢，佢哋頻頻撲撲咁不停喺度兜緊圈。然之後佢加多咗一句，真係好唔值得啊！飛機師佢哋揾到嗰個井呢，同其他喺撒哈拉沙漠嘅井好唔一樣。其他嘅井呢，只係喺沙地上面簡簡單單嘅一個窿，但係呢個井呢，就好似村落入邊嗰啲井咁樣，但係呢度根本就冇任何村落，所以呢，飛機師簡直覺得佢好似發緊夢咁啊！真係好奇怪啊！小王子就話啦，所有嘢都齊晒，滑輪、水桶同埋繩都有。佢笑咗一笑，就拎起一條繩，開始轉動個滑輪啦。個滑輪吱吱聲咁響起上嚟，就好似一個好耐冇被風吹喐嘅舊風向儀發出嘅聲音一樣。聽唔聽到啊？小王子講啦，我哋叫醒咗個井，而家佢喺度唱緊歌啊！但係呢，飛機師唔想佢咁辛苦，等我嚟啦。對你嚟講太重啦。佢慢慢將個水桶拉去井邊，然後放佢落個井下邊。滑輪嘅歌聲喺飛機師嘅耳邊回蕩。喺仍然蕩漾緊嘅水入邊，佢見到一個蕩漾嘅太陽。我好口乾啦，俾啲水我飲啊！飛機師終於明白佢喺揾緊啲乜嘢啦。佢拎起咗個水桶，遞到小王子嘅嘴邊。小王子合埋眼飲一啖水，感覺令人滿足到好似享受盛宴一樣。呢啲水並唔只係飲品，佢誕生喺星光之下嘅步伐，誕生喺滑輪詠唱嘅歌曲，誕生喺佢努力雙手嘅拼勁，好似禮物一樣可以豐富心靈。當飛機師仲係小朋友嘅時候，聖誕樹上面嘅裝飾，午夜彌撒嘅音樂，歡笑之中嘅甜蜜，呢一切都曾經係佢所收到最閃閃生輝嘅聖誕禮物。嚟呢度啲人呢，小王子講啦，喺個花園度就種成5000朵玫瑰花，但係佢哋喺入邊根本就揾唔到自己最想要嘅嘢。飛機師同意啦，佢哋係揾唔到噶，但係佢哋想要揾嘅嘢，可能只係一朵花，或者好少水入邊就會揾到。飛機師就話冇錯。小王子又講啦，用眼咩都唔會睇到噶，一定要用個心去揾。當飛機師都飲完水之後，佢嘅呼吸都順暢咗好多。沙漠喺曙光之下染上咗蜜糖嘅顏色，呢一片蜜糖嘅顏色令到飛機師無比咁快樂。但係點解佢都會有啲悲傷嘅呢？你一定要遵守你嘅諾言啊！小王子重新坐喺飛機師隔籬同佢講，咩諾言啊？你話過噶嘛，俾個口罩我隻羊啊，我要對我朵玫瑰花負責噶。然後飛機師喺佢個衫袋度拎翻嗰幾幅畫出嚟。小王子望咗一望，然後笑住咁講啦，你啲胡宣樹呢畫到成棵椰菜咁啊！哦，飛機師仲以為自己嗰幅胡宣樹畫得好好添。你畫呢隻狐狸呢，對耳仔呢，有少少似一對角咯，同埋太長啦。然後佢又笑咗一下。飛機師就同佢講啦，你咁樣唔公平喎，朋友仔，我從來都淨係識得畫生埋肚皮同埋打開肚皮嘅蟒蛇嘅啫。然之後小王子就話啦，冇問題嘅，細路仔都會睇得明噶。然後飛機師畫咗個口罩，當佢遞咗個口罩俾小王子嘅時候，飛機師個心突然間沉咗落嚟。你係咪有咩打算冇話我知啊？但係小王子冇答到佢，佢就話啦，你知唔知啊？由我落到嚟地球嗰日到聽日就已經係1年啦。佢沉默咗一陣，然後之後就話啦，我降落嘅地點好近呢度噶。然後佢塊面紅咗上嚟啦。再一次唔知點解，飛機師嘅內心感到有啲憂傷。佢突然間又諗起個問題啦，係喎，咁8日前我遇上你嗰個朝早，你一個人喺呢個渺無人煙嘅荒漠上面行，並唔係巧合嚟嘅，係咪啊？你當時係咪諗住翻緊去你降落嘅地點啊？小王子又面紅耳脹啦。飛機師猶豫咗一陣，
繼續問啦，唔通就係為咗1週年嘅原因？小王子始終都冇答到飛機師嘅問題，但係當佢面紅嘅時候，意思就即係話係，唔係仲可以係咩呢？飛機師就話我真係好驚啊！但係小王子答佢啦，你而家要做嘢啦，你要翻返去你部機器度，我會喺嗰度等你，你聽日傍晚再過嚟啦。但係飛機師都唔係好放心，佢記得狐狸講過，如果你容許自己俾人馴服，你就可能要冒一個可能要流眼淚嘅風險噶啦。咁喺個井旁邊有一幅破爛嘅舊石牆。第二日嘅傍晚，喺飛機師完成佢手上嘅工作，翻到嚟嘅時候，佢喺遠處就見到小王子坐咗喺埲牆上面，雙腳就吊咗喺半空。然之後飛機師聽到小王子話啦，你唔記得啦？唔係呢個位啊，應該有另一把聲答咗佢。因為小王子跟住又答啦，係啊，係今日啊，不過唔係呢一度。飛機師一路向埲牆行過去，偏偏見唔到任何人，都聽唔到任何人講嘢。但係小王子又再答啦，冇錯啊，你會見到我啲腳印喺沙上面開始嘅地方，你喺嗰度等我就得噶啦，我今晚會去嗰度噶啦。飛機師當時離埲牆只有20米遠，但係仲係咩都見唔到。小王子靜咗一陣之後又話啦，你啲毒液夠唔夠犀利噶？你係咪肯定唔會令我受太耐苦噶？飛機師停咗落嚟，佢心頭一沉，但佢始終都唔明白。你走啦，而家我要落返去啦。飛機師將視線望到牆角嘅地方，即刻嚇咗一跳，就喺嗰度面對住小王子，有一條30秒之內就足以置人於死地嘅黃色毒蛇。佢嗱嗱聲喺個衫袋度拎咗支手槍出嚟，一路跑過去。但條蛇一聽到飛機師嘅腳步聲，即刻好似一個垂死嘅噴泉入邊最後個水柱咁，輕輕巧巧咁樣捐咗入沙入邊，然後不慌不忙喺石頭之間穿插，發出咗微微嘅金屬聲。當飛機師行到牆邊嘅時候，啱啱趕得切用雙手接住小王子，佢嘅面色好似雪一樣咁蒼白。到底搞啲咩啊？你而家同條蛇講嘢啊？飛機師鬆開咗小王子一直戴住嗰條黃色嘅頸巾，用水濕濕佢嘅太陽穴，然後再俾啲水俾小王子飲。喺呢一刻，飛機師已經唔敢再問佢問題啦。小王子好凝重咁望住飛機師，佢用雙臂攬住飛機師，飛機師可以感受得到佢個心跳到好似一隻俾人用槍射中而垂死掙扎嘅雀仔咁樣。小王子就話啦，我好開心你揾到你部機器唔見咗嘅嘢，你可以翻返屋企啦。你點知㗎？本來飛機師就係想同佢講，佢竟然整翻好個引擎。小王子冇答到佢嘅問題，佢又話啦，我今日都會翻返我屋企㗎。然後小王子好憂傷咁講，條路真係好遠，好難行啊。飛機師覺得有一個好神奇嘅事發生緊。佢明明雙臂抱住咗細路仔，但係呢，小王子就好似跌緊去一個無底嘅深淵咁，而飛機師咩都做唔到。小王子凝重嘅眼神迷失咗喺遠方嘅某一處。我有你隻羊，又有裝羊嘅箱，又有個口罩。小王子面上露出咗一個憂傷嘅微笑。飛機師等咗好耐，開始感覺到小王子身體開始暖翻啲。朋友仔，頭先你個樣好驚咁喎。佢當然好驚啦，但係小王子好溫柔咁笑住講，我今晚呢仲會更加驚添啊。飛機師又再感到一種冰冷，因為知道有無可挽回嘅事即將會發生。飛機師覺得自己冇辦法再承受，再聽唔到小王子嘅笑聲。佢嘅笑聲對飛機師嚟講就好似沙漠中嘅清泉一樣。朋友仔，我仲想再聽到你嘅笑聲啊！但係小王子同佢講，今晚就係1年啦，我嘅星球會正喺我1年前降落嘅地方嘅頭頂上面。朋友仔，嗰條蛇，你哋頭先嗰次見面同埋呢啲星星嘅故仔，全部都係一場噩夢嚟嘅啫，係咪？但係小王子冇答到佢問題，佢又話啦，重要嘅嘢係睇唔到噶。
係啊，就好似花咁樣，如果你愛上一朵喺某個星球上面嘅花，咁你望上夜空就會覺得好幸福，因為所有嘅星星都好似開咗花咁。係啊，就好似水咁，你俾我飲嘅水，因為個滑輪同條繩就好似音樂一樣，你記唔記得啊？真係好好飲啊！係啊，夜晚嘅時候，你望下上面嘅星星，我嗰粒太細，指唔到俾你睇佢喺邊度，但係其實咁樣都幾好啊。對你嚟講，我粒星星只係其中一粒，咁樣你就會愛上所有嘅星星，佢哋全部都會成為你嘅朋友。而家我要送一份禮物俾你，朋友仔啊，我真係好中意聽到你嘅笑聲啊！正正就係我想俾你嘅禮物啦，就好似水一樣。想講啲乜嘢啊？星星對唔同嘅人係有唔同嘅意義。對旅行家嚟講，星星就係佢哋嘅向導；對其他人嚟講，星星只不過係夜空中嘅光點；對科學家嚟講，星星係要解決嘅問題；對我識嗰個生意人嚟講，星星係財富。但係所有星星都係沉默㗎，而你所擁有嘅星星同其他任何人都唔同。你想講啲乜嘢啊？當你凝望住夜空，由於我會喺其中一粒星星上面住，由於我會喺其中一粒星星上面笑，你會覺得所有星星都喺度笑緊，只有你會擁有好多識笑嘅星星。佢又笑咗一聲啦。當你平復心情之後，你會好高興曾經認識我，你永遠都係我嘅朋友，你會想同我一齊去笑，你耐唔耐就會打開個窗，而你嘅朋友見到你望住個天無啦啦喺度笑，就會覺得好奇怪，跟住你就同佢哋講，係啊，係啲星星令我笑，然後佢哋就會以為你傻咗，咁我就整蠱到你啦。小王子又笑咗一聲。咁就好似我俾你嘅唔係星星，而係好多識笑嘅小啷啷。佢笑咗一聲，又嚴肅起嚟啦。今晚呢，你明嘅，唔好過嚟啊！我唔會抌低你噶，我個樣會好痛苦，我會好似死下咁樣，就咁啦，唔好嚟睇我啦，唔值得噶，我唔會抌低你噶。但係小王子仍然好擔心，我咁同你講，亦都係因為條蛇啊，唔可以俾佢咬到你噶。蛇係好惡毒噶，佢哋可以純粹因為貪得意而咬人。我唔會抌低你噶。但係呢，有個諗法令小王子安心咗啦。但係條蛇應該都冇晒毒液去咬第二個人噶啦。嗰晚喺飛機師冇懷疑佢幾時走咗嘅時候，小王子粒聲唔出就走咗去。當飛機師終於追上佢嘅時候，佢淨係堅定不移咁急急腳一直向前行。佢淨係同埋飛機師講：咦，你喺度啊？小王子捉住咗飛機師嘅手，仍然好擔心咁話：你唔應該嚟噶，你會好唔開心噶，我會好似死咗咁樣。但其實並唔係真噶。飛機師冇出到聲。你明噶？路途太遠，我冇辦法帶住啲副軀體行落去，太重啦。飛機師冇出到聲，就好似一棵老樹剝落嘅樹皮一樣。老樹嘅樹皮係冇咩值得傷心噶。飛機師冇出到聲，小王子有少少氣餒，然之後又再一次嘗試啦。其實都幾好啊，係咪？我呢，我都會望住啲星星，所有嘅星星都會變到好似有生鏽滑輪嘅井一樣，所有嘅星星都會俾水我飲。飛機師冇出到聲，其實都幾搞笑噶。你會有5億個啷啷，我有5億個水井。然後連小王子都冇再講嘢，因為佢開始喺度喊。就喺呢度啦，之後呢一步俾我自己一個去面對啦。小王子坐低咗，因為佢都好驚。佢又話啦：你明唔噶？我要對我嘅玫瑰花負責噶。佢咁脆弱，佢咁天真，佢淨係靠嗰4條刺去保護自己。飛機師都坐低咗，因為佢已經冇辦法再企直啦。小王子話：好啦，就咁啦。佢猶豫咗一陣，然之後企咗起身。小王子向前踏咗一步，而飛機師完全動彈不得。
一道黃色嘅光芒喺佢腳眼位置閃過，佢喐都唔喐咁樣企直咗一陣，佢冇大叫，就好似一棵樹咁，輕輕咁跌落咗喺地上，因為地上面嘅沙完全冇發出任何聲音。咁話咁快呢，已經過咗6年，菲基斯一直都冇同任何人講過呢件事。佢嘅朋友好開心可以見到佢冇事翻咗嚟，但係菲基斯其實好傷心。但係呢，菲基斯就同佢啲朋友講啦：我真係好攰啊！而家菲基斯嘅心情已經平復咗少少，即係話呢都未完全平復晒。不過佢知道小王子已經翻返去佢自己嘅星球，因為嗰日去到日出嘅時候，菲基斯已經見唔到佢嘅身體，佢嘅身體都唔係真係咁重啫。夜晚嘅時候，菲基斯好中意聽下啲星星，佢哋就好似唔一個啷啷咁樣。但係有一件大事發生咗啊！話俾小王子嗰個口罩呢，菲基斯唔記得幫佢夾翻條皮帶啊！咁小王子咪冇辦法將佢戴上隻綿羊仔度咯。然後菲基斯就問自己啦：佢喺佢個星球上面發生咗啲咩事呢？好可能隻綿羊已經食咗隻花都唔定啊！有時候菲基斯會同自己講：冇事嘅，小王子夜晚嘅時候一定會用個玻璃罩笠住朵花，佢仲會睇實隻綿羊仔。然後菲基斯就會好開心，而所有星星都會笑眯眯咁樣。有時候菲基斯有同自己講：人耐唔耐都會魯莽大意一下，咁就弊啦。如果有一晚小王子唔記得咗個玻璃罩，或者隻綿羊仔夜晚靜雞雞咁行咗出嚟，每次諗到呢一度，菲基斯覺得啲啷啷都會變晒做眼淚啦。呢個係個好大嘅謎團，而對於同樣中意小王子嘅你同埋菲基斯都好咧。喺宇宙某處，某一隻綿羊唔知食咗定係冇食到嗰朵玫瑰花，成個宇宙都變得唔再一樣。仰望下長空，問下你自己：隻綿羊仔有冇食到朵花呢？你會發現一切都改變晒。有啲大人永遠都唔明白呢樣嘢有幾重要。呢個就係對菲基斯嚟講，全世界最靚同最令人傷感嘅景色。如果有一日你會去到非洲嘅沙漠，咁想請你細心咁樣望一望個景色，好好咁記住佢。如果你經過呢一度，我請求你唔好走得太快，試下喺嗰粒星星下邊等一陣。如果有個細路仔行埋你度，如果佢笑，如果佢有一頭金髮，如果你問佢咩，佢都唔答你，咁你就估到佢係邊一個。麻煩你就幫下手，唔好等菲基斯咁傷心，即刻寫信同菲基斯講佢返咗嚟啦。咁樣呢，小王子喺同菲基斯相遇之後，佢又再一次離開咗地球，返返去佢嘅星星上面。喺臨走之前，佢為菲基斯留低咗一個會笑嘅星星。我希望你會中意小王子呢個故事。咁我哋小王子嘅故事就暫告一段落。多謝你今日嚟聽故事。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拜拜。